家好，我係少少報定下。咁我今日就想講，我已經攞咗呢一個嘢翻嚟，但係我已經拍少少大武俠片嘅一袋嘢啦。係拍咗李樂怡個 channel 啦，但係我個 channel 冇拍嘅。咁佢次次都係佢拍完嗰啲片咧，就 set 自己個 channel 度嘅啫。咁呢個袋係有個，你就好似倉鼠嘅嘢咧，就係企喺個站嗰度，但係落雨咁樣咯，即係咁啦。咁樣咧，一睇到佢咧已經有上次我哋拍片李樂怡畫嗰隻雞，即係其他咧呢啲都係嗰種間條紙嘅，但係咧開到嚟呢度咧就啲紙咧有啲似，但係一陣我跌咗張紙，呢個有啲似證書。不過有好多張嘅，咁我今日拍咗2條片啦，計埋啲貼片嘅話，都有一大沓啦嚇。但係咧，去到尾部就唔一樣嘅嘞噃。去到尾部咧，呢就係單一張嘅白紙。就勁大包黃冚冚嘅紙，咁樣，即係就有一本簿，咁應該係墊杯嘅咯，人哋。即係呢個我上次見到都好奇妙，就係電腦 mon 嘅紙啊，即係好似嗰啲互聯網傾偈咁樣啦，有張出嚟。嗱，咁樣啦，即係咧，我哋嚟咗支馬卡筆，呢就係寫嘢啦。寫嘢啦，但係我發現我支馬卡筆咧，佢個細頭寫唔出字㗎。咁大家係應該唔知我個 ID 啦，咁我都唔講我嘅 ID 係咩。即係呢度有個 hello， 呢個冇嘢嘅，就有張紙，好多喎。但係咧，佢呢度咧有啲似地球嗰啲一笪笪嗰啲咧，水啊、落地啊咁樣嘅，即係就嗰種。寫字之後咧，攞嚟貼喺嗰啲杯啊、筆嗰啲，仲有一套筆啦。咁本來就有個粉紅色嘅，但係我帶翻去旅行嗰度咧就唔見咗啦。咁樣咧就唔見咗啦。咁仲有2個嘅妹紙啦。其實有3 pack 嘅，但係有1 pack 俾我攞咗啦。但係咧，佢後面係有得摺嘅喎，打開，佢係咪冇紙加支筆嘅？支筆有冇墨嘅咧？試下先。係有墨嘅喎。咁係啦，今日我出咗條片就係嗰個美甲貼啦。咁成袋嘅嘢就俾我炒出嚟睇啦。咁咧2 pack 㗎啦。咁我都希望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啦。中意就 like， 唔中意就 dislike。咁 dislike 嗰啲觀眾咧，咁就唔中意邊度咧，就可以同我講翻喺下面留言啦，同埋我唔好嘅地方咧就講翻俾我聽，我會改善嘅。好，希望你訂閱，拜拜。